大家好，我係葉迎飛。當年陳觀泰見到李小龍一招功夫呢，佢嚇到呆咗喎。究竟係咩功夫呢？另外，阿劉家良又問阿李小龍截拳道嘅心法。劉家良聽完阿李小龍講嘅截拳道呢，大讚厲害。陳觀泰曾經喺視頻嗰度講過，佢見識過李小龍嘅功夫，真係好犀利。但係佢又話佢自己嘅功夫都唔弱。嗱，唔知大家有冇聽過？當年阿梁小龍同阿陳觀泰想喺香港嗰度舉辦一個自由搏擊比賽，佢兩個格鬥喎。如果陳觀泰唔係有翻咁上緊，佢哋點會搞呢個自由搏擊比賽？嗱，我就介紹咗阿陳觀泰個來歷先。佢拜入咗大聖劈掛門陳秀忠門下喎。陳秀忠收咗呢個徒弟呢，就悉心栽培佢啦。佢就將一啲實戰打擂台嘅技術傳俾阿陳觀泰。嗱，陳秀忠呢稱為美猴王，佢嘅大聖劈掛拳呢相當厲害。尤其是佢嗰啲低樁馬、低樁腳啊，你唔係咁易搞得掂噶。因為我哋通常搏擊呢，一般呢都係攻中上路為主，但係佢大聖劈掛門呢，佢就攻你中下路。陳秀忠嘅功夫呢，好紮實噶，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佢同阿石堅呢喺戲嗰度格鬥呢？十分精彩，兩個人呢都係一等一嘅高手。咁啊，陳秀忠就睇到啦，陳觀泰就好有武術天分，於是呢就想栽培佢成為一個武術高手。咁於是佢就悉心栽培佢打擂台，教一啲打擂台嘅技術俾佢。咁諗住，如果佢打擂台嗰度贏咗啦，攞咗個冠軍啦，咁就可以幫佢個門派省招牌。咁啊，陳秀忠真係冇睇錯喎。阿陳觀泰真係去參加個格鬥比賽，攞咗冠軍喎。喂，阿葉迎飛，陳觀泰參加過咩格鬥比賽啊？陳觀泰呢就參加咗一個東南亞國術邀請賽，佢就獲得呢個輕重量級嘅冠軍，喺裏面5戰5勝添喎。後來就俾邵氏睇中咗佢，就請咗佢做龍虎武師。跟住仲做埋武指添。陳觀泰仲參加咗邵氏南國實驗劇團嘅訓練班，裏面嘅同學有啲咩人啊？有白彪、楊澤林、狄龍、鄧光榮同埋高雄喎。佢憑着自己紮實嘅功夫，得到當時嘅導演張徹提拔。於是呢，就成為咗一個著名嘅武打明星。講一下當年阿陳觀泰見識過李小龍啲咩功夫啦，點解會咁驚訝啦？陳觀泰就講啦，佢話佢同李小龍呢係認識嘅。有一次佢介紹一個朋友俾阿李小龍識，嗰個朋友呢就叫黃清，人稱佢叫大口清。我諗大家都應該知佢係邊個噶啦。咁啊，大口清見到阿李小龍就同阿李小龍握手啦。咁點知阿李小龍呢就唔係好順佢嗰個格喎。咁同佢握手嘅時候呢，唔知點解呢，阿大口清呢就成個離地咁樣跌咗落地喎。阿陳觀泰根本就睇唔到阿李小龍點樣發勁，點樣出招。之後阿陳觀泰呢就用咗5年時間去諗阿李小龍究竟當時係點樣發勁嘅呢？點可以將一個成200磅嘅人摔倒落地下嘅呢？後尾陳觀泰呢就綜合咗好多李小龍練功嗰啲資料呢，其中佢就發現咗阿李小龍呢練力呢係模仿人哋嗰個美國欖球咁啊，大家烏低個身咁樣鬥力噶，其中仲攞部嗰啲欖球機呢嚟練力噶。咁啊，陳觀泰就推測啦，就因為阿李小龍呢可能咁樣呢就練咗一種神秘嘅力量，於是就同阿黃清握手嘅時候呢，就用呢一股神秘嘅力量，咁就將阿黃清摔倒落地下啦。
嗱，我葉迎飛呢就睇功夫嘅啫。你話神秘力量啊，解釋唔到嘅嘢呢，我係唔接受嘅。任何嘅武術呢都可以解釋得到嘅，譬如你用意啊，或者用氣啊，點樣發勁啊，其實都解釋得到嘅。只不過你自己識唔識嗰樣嘢。嗱，聽阿陳觀泰講，當年阿黃清同阿李小龍握手嘅時候呢，突然之間阿黃清呢就成個離地咁樣跌倒。咁我估計呢，合氣道有一招呢類似咁樣嘅，但係呢，當時李小龍呢嗰個手腕呢都係有發勁嘅，唔係冇發勁嘅。咁有可能阿陳觀泰本身唔識呢樣嘢，睇得唔清楚，就覺得阿李小龍好似冇喐過咁樣，咁就令到阿黃清呢成個離地咁樣跌低。嗱，如果大家有睇過精武門呢，李小龍其中有一個場口呢，用呢招呢對付一個日本空手道嘅高手呢，有用過嘅。咁當時李小龍個動作就大啲，就明顯啲。咁李小龍將呢一招練到精純嘅時候呢，可能個動作好細微。咁啊，陳觀泰本身唔識呢招，咁佢就睇唔到啦。當年劉家良師傅大讚李小龍嘅截拳道犀利，佢話李小龍嘅截拳道以快狠準見稱，其中佢嗰個寸勁呢嘅威力更係驚人。但係喺李小龍死咗之後呢，劉家良師傅又講咗一句說話，佢話咩啊？佢話李小龍死得好。當年佢講李小龍死得好，成個業界啲人聽到呢都震撼。其中以阿張徹導演呢，佢仲大罵阿劉家良，喂，人都死咗啦，你做咩嘢仲要講啲咁嘅說話啊？阿劉家良佢講呢啲咁嘅嘢呢，係有佢嘅原因嘅。當年阿劉家良呢同阿李小龍探到呢個武術嘅細節，佢就問阿李小龍啦，乜嘢係截拳道呢？李小龍就講啦，係同人鬥快，係要快過人，呢啲就係截拳道啦。天下武功唯快不破，係啊，我哋中國武術有一句說話叫做一快破千拳，即係話你出手夠快，你打中人先，人哋有乜嘢功夫都使唔出嚟啦。所以呢個快字呢，好緊要嘅，亦都係截拳道嘅精髓。但係點解李小龍死咗之後呢，佢啲弟子點樣練都練唔到李小龍咁快呢？係咩原因呢？有啲人就講啦，李小龍天生手感快啊嘛，佢悟性高嘛，所以咪淨係得佢一個得咯。嗱，我就攞一個我自己親身嘅經驗同大家分享一下。我當年大約30歲到啦，我就同一個朋友呢喺佢屋企嗰度就談論緊武術，講下呢，我朋友就興起啦。我朋友呢當時係一個空手道黑帶中段嘅高手嚟嘅，佢就話佢哋空手道有一個練法，想同我試一下。咁我話 OK 啦，冇問題。咁個朋友呢就叫我嗰個背貼住埲牆，跟住呢，佢就用一啲拳法攻擊我。嗰啲拳法呢，大約係直拳啊、勾拳啊，或者一啲下抽啊咁上緊啦。咁左右手呢係連環進攻嘅。咁當時一開始嘅時候呢，佢就慢嘅，就唔係太用力嘅。但係佢見我擋得到呢，佢就越打越快，越打越猛。拆咗50-60招之後呢，就差唔多打到好似真打咁。因為我呢個朋友呢，同我好 friend 嘅，由細玩大嘅。我細個喺13-14歲嘅時候呢，有2年到啦，同佢經常上山嗰度一齊練武嘅。其中喺山上邊仲撞到一啲練武嘅奇人。不過喺呢度唔特別講呢樣嘢啦，就講翻我朋友同我嗰個試練。咁我喝住佢話停啦，如果唔係我發勁啦，咁佢就停咗啦。因為佢知道我啲橋手犀利啊，我一發勁呢，如果佢用猛勁同我撞呢，佢啲手橋呢好易俾我撞瘀㗎。因為佢由細同我玩大，熟悉我啲功夫，
所以就停咗啦。咁停咗之後呢，佢就同我講咗一句說話，佢話你好快，跟住佢講，佢話唔係話你隻手好快，係你對眼好快。佢話我嗰個快呢，就係話我嗰個 moment 快。佢出手攻擊我嘅時候呢，佢嗰啲拳法呢，其實係有佢嘅節奏噶。其實佢每一拳呢，係掌握到個時間體位打噶。咁但係拆咗50-60招呢，都俾我擋到。咁所以佢覺得我掌握 moment 嗰度呢，好犀利。所以佢用嗰個快字呢，佢就係形容我掌握 moment 嗰樣嘢。嗱，咁喺呢度就睇到一樣嘢啦。一快破千拳嗰個快呢，唔係純粹同你鬥快，其實係你掌握嗰個時間，掌握得好唔好。功夫所講嘅快呢，就係咁嘅快，唔係一味話你隻手打到去嗰件嘢度有幾快。如果係咁呢，我可以講俾你聽呢，好多嗰啲西洋拳手呢，快到不得了噶。好多你練傳統武術嗰啲人呢，打直拳同佢鬥快呢，你都唔夠佢嚟噶。但係真打嚟講，佢係咪用呢個快就可以打贏你呢？又唔係喎。嗱，喺度我就解釋咗嗰個快啦。嗱，李小龍嗰個快呢，除咗佢出手真係快之外呢，其實佢喺掌握 moment 嗰度呢，其實佢係掌握得相當好嘅。但係嗰次佢遇到阿石堅，同阿石堅閉門比試呢，用以快鬥快嚟打阿石堅呢，就唔係好有用啦。你用以快鬥快，其實都要有啲條件嘅，就係對方企定唔喐，點對點咁樣去攻擊。咁你用以快鬥快呢，你攻擊到對方嗰個成功率呢，就高好多啦。但係大家都知啦，阿石堅同你打，佢用螳螂步左跳右跳，用外圈游走。咁李小龍嗰個快呢，就唔係咁容易攻擊到阿石堅啦。咁有啲人就講，喂，唔係喎，阿李小龍同阿洪金寶打，洪金寶喐一喐隻腳就俾阿李小龍踢中個面門咯。嗱，呢樣咪就頭先我講嗰樣嘢咯。洪金寶想起腳踢阿李小龍，我咪講過咯。你隻腳一起咗，攻擊唔到對方，而對方冇褪後，食入你嗰個戰鬥圈範圍，你走唔甩噶，你就好易俾對方擊中啊！所以我哋成日講真打呢，唔係咁多出高腳噶，就算出腳都唔係太多噶。阿陳慧敏佢都講過啦，以佢格鬥嘅經驗呢，真打呢好少出腳噶。個原因就係怕你出咗腳打對方唔到嘅時候，對方唔褪入咗你嗰個戰鬥圈，你就走唔甩啦。而家洪金寶呢個情形就係，你出腳打唔到李小龍，而李小龍冇褪喺個戰鬥圈範圍，人哋出腳快過你，一腳就 KO 你啦。嗱，我研究咗李小龍功夫咁耐，寫咗咁多李小龍嗰啲功夫啊，或者我自己對功夫嗰個心得啊，李小龍真打同人格鬥呢，其實同佢喺電影裏面嗰個擺裝啊，嗰個格鬥方法呢，係有啲唔同嘅。嗱，我就解釋一下啦，點解咁多人覺得李小龍格鬥嘅時候呢，就會好似電影咁用嗰個擺裝，用嗰啲格鬥方法。其實呢，有少少就係我哋聽過阿洪金寶同阿李小龍嗰場比試，洪金寶咪講咯，當時同李小龍比試嘅時候呢，自己隻腳一喐，李小龍隻腳就踢中佢面門啦。其實當時李小龍就係掌握到洪金寶想出腳，咁李小龍知道自己快佢好多嘅，咁咪出腳一腳搞掂佢咯，咪合乎以快鬥快嗰個條件咯。咁日後好多人就覺得啦，李小龍呢同親人格鬥呢，就好似同洪金寶格鬥咁，就係用快腳去秒殺對方。其實呢，我哋好多呢，就係俾洪金寶嗰個名氣啊影響咗我哋個判斷，因為我哋覺得洪金寶當時好犀利，所以佢都俾李小龍秒殺呢，我哋就會覺得李小龍同任何人打呢，都係用呢啲格鬥方法嘅。嗱，我哋攞幾個實例嚟分析一下。
當年李小龍喺美國呢，唯一一次喺擂台嗰度同人比試呢個空手道，當時佢出拳嗰個比例呢，係比出腳嘅比例呢多好多嘅，同埋啲拳嗰個殺傷力呢係打到對方嘅，反而啲腳踢中對方呢，對方冇乜嘢嘅。咁你可以話佢收力，咁但係喺比例上你見到佢出拳係多過出腳嘅。另外同阿石堅嗰場比試就係啦，阿石堅話啲人以為佢腳犀利，其實佢啲拳仲犀利。阿石堅咁講得話，即係喺嗰場格鬥嗰度，阿李小龍主力係用佢嗰啲拳追擊阿石堅。嗱，另外又有一個例子，就係阿李小龍嘅徒弟嚟嘅，佢呢個係外國人嚟嘅，而家呢個人呢已經係空手道10段啦。佢話當年唔服阿李小龍，同阿李小龍格鬥。佢話佢同李小龍格鬥嘅時候呢，李小龍左右拳連環咁樣攻擊佢。佢話李小龍快到不得了，佢根本分唔到李小龍係用右拳定左拳嘅。嗱，所以喺嗰場格鬥嚟講呢，李小龍都係用拳嘅。佢嗰個學生都冇講李小龍用腳踢佢。嗱，經過好多呢啲數據嚟睇呢，李小龍真正格鬥嘅時候呢，主力都係用拳嘅。咁呢個就符合真正武術格鬥嗰個模式啦。因為通常我哋格鬥嚟講呢，我哋手呢為主力嘅，腳呢係隱蔽嘅。所以我研究咗李小龍武術咁耐，研究咗佢功夫咁耐，我就睇到呢個位啦。李小龍真打嘅時候呢，係同佢拍電影嗰個格鬥模式呢應該唔同嘅。咁我就將我自己睇到嘅嘢，或者我識嘅嘢攞出嚟同大家分析。咁認唔認同就你自己諗啦。我成日講嗰句都係噶啦，有用嘅你就袋落袋，冇用嘅你就當聽古仔。涼風輕輕吹，進入季節的風，在一息間改變我一生。付出多少根本我沒法再計得真，怎麼可抉擇繽紛？吹啊吹，就讓這風吹，抹乾眼眸裏亮晶晶的眼淚。吹啊吹，就讓這風吹，哀傷通通帶走，管心裏是誰。如果喜歡我影片，請按訂閱。喺呢度順帶一提，你撳訂閱之餘呢，可以撳埋隔離個啷啷。你撳埋隔離個啷啷呢，第一時間就睇到我影片啦。多謝支持。